好難啊！啲科技嘢真係發生咩事啊？Hello 啊，Hello 啊，真係唔好意思啊，我都唔知點解會係咁。OK，喂 ，Hello Haley，喂 Hello，你返香港係咪啊？OK，good，OK，藥咩？有聲有打錯字啫，有藥 OK，有聲 OK，我諗讀信環節啦，觀眾嘅來信唔係好多嘅，好彩。咁但係咧有啲咧如果係因為有啲我唔係嗰科嘅人啊，咁所以我諗可能睇翻無所事事務所或者建築宅男就會好啲，即係關於講日本建築啊，或者叫我講建築風格嗰啲。咁我係中意嘅，咁但係我唔係嗰科出身。我亦都唔想啲資料有誤咯，咁可能我講，即係如果即係我會分享，即係我分享覺得點解我好中意呢個人啊，點解我覺得好正啊咁樣，咁 OK 咯。如果真係好要知識性嘅嘢，我就好似唔係好適合我講咁樣啦。咁就炸咗隻手，係啊，我係炸咗隻手啊，我係炸咗隻手㗎，咁樣前臂跟住一路炸到上嚟呢度後邊，但係未。仲有少少未完嘅，呢度有朵木蘭，呢邊啦，呢邊木紮，呢個好嘢。OK， 咁跟住就係我唔好意思啊，我唔知有冇留你哋啊。OK，終於唔使讀。Thank you。講眼鏡都可以嘅，咁係啦，咁有啦，有咁嗰啲就聽翻專業人士講會好啲啦。咁咧就可能有啲人會問下話，喂，點樣將啲嘢放得好啲、整齊啲，即係濕星嘢啊，濕星嘢。其實咧濕星嘢咧，如果可以執一執咧，就盡量唔好咁多重複啦。即係例如鎖匙扣啊，我知有好多人鎖匙扣，咁就盡量執一執。咁咧我自己嘅方法咧係有啲麻煩嘅，係有啲即係如果你自己住會好啲啦。咁如果你可能同人住，你要幫人執一執或者 compromise 下。我自己嘅執法咧，我會有個咁樣，即係呢個兜咧，我喺之前啲 post 講過，呢個係一個 container 嚟嘅，好得意嘅呢個兜。係呢個咧，你見呢個兜啦，咁嘅 size 啊，同呢一個咧係一樣 size 咁滯，同嗰個煙灰缸一樣 size 咁滯嘅，厚度都差唔多。其實我想講，即係一啲好嘅比例係本身有一個 standard 喺度。咁咧我自己咧就會有一個咁嘅兜兜，咁咧我就會將我銀包啊、鎖匙啊放曬去，跟住吸埋佢，咁就你望落會好整齊嘅。我唔知各位朋友入咗嚟未啦嚇？咁就係咁樣嘅，即係開完之後其實入邊就係即係銀包啊，跟住鎖匙啊，呢一 part 啦，咁我就咁樣放埋咯，咁就吸埋。咁你入門口或者咩已經係好整齊嘅，但係我知道咧，如果你要成日離開座位又要攞呢啲係有啲麻煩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取捨啦。睇下你想唔想即係張台比較乾淨企理啲，咁就要呢啲啦。其實即係好似我嗰個理嘅筆咗咁解啫嘛。即係有啲人可能我成日都要攞筆嘅大佬，即係我唔好成日都又揭開又攞筆又冚翻埋咁樣。咁但係呢個係一個選擇嚟嘅。跟住就係可能眼鏡啊、錶啊，就揾個無印嗰啲透明嘅膠兜，一個個袋起佢，一個個裝起佢咯。咁都會好整齊嘅其實。咁又你即係咁你嗰啲眼鏡啊、錶啊又唔會咁容易花或者咁容易唔好啦。我俾你睇下，即係咁咯，即係咁樣一個兜兜，跟住你咪每個啲眼鏡啊或者手錶啊，咪逐個放入去，咁你拍埋其實就好整齊㗎啦。即係放細嘢都係，哎呀
唔好意思，我唔係好熟嗰個 live 嗰個做法，行嚟行去好似唔係咁好。即係細嘢都係要咁樣做㗎啦。其實包效實咩意思？包效實？請問你點保養？我諗少啲嘢咯，係啊，即係我講真嘅，即係我冇㗎，即係冇㗎，諗少啲嘢啦，唯有係咁咯。咁就搬屋呢個主題好好，OK 多謝。眼鏡係唔係呢副眼鏡係 Max Pedion，好正，我覺得 OK 得。唔好意思啊，因為我第一次我都唔知應該點喺邊度買到。呢嚿嘢咧就 vintage 嘢嚟嘅，所以要上 eBay 揾。咁無印嗰啲就無印啦，或者網上面啦。咁跟住咧就係啦，咁係啦，咁跟住咧所以你放嘢咧係要有個習慣嘅。就算你有嗰個 container， 即係有嗰個裝嘅嘢喺度，你都要好記得我一定要放入去。如果唔係，其實到最後咧都係亂嘅啫。同埋我會覺得有啲嘢你度清楚咗，你先至去買嗰個容器翻嚟。如果唔係，你翻到嚟其實唔啱用咧，你又多咗一件儲嘅嘢，你又唔知抌唔抌好啊，各樣嘢咁樣。少啲嘢係好緊要，係喂，好耐冇見啦。少啲嘢係好緊要嘅。其實好執着要對稱之類，我就冇嘅。我冇。唔好意思啊，因為即係我又睇下呢個 comment， 跟住又覆下呢度啲嘢啦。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我係有啲亂嘅，我個人本身都有啲亂嘅，即係諗嘢。咁我就未到強迫症嗰種，一定要對到齊一齊啊咁樣。咁但係即係我冇啦，但係我想啲嘢整齊啲啦，因為你啲嘢整齊翻啲咧，或者企理啲咧，你住嘅地方都大啲嘅。即係你望佢嘅時候，你係會 spacious 好多，即係舒服好多嘅。你唔會話呢度本雜誌，嗰度本雜誌咁樣，即係好緊要嘅。執清楚啲係好緊要嘅，其實即係對你自己都會好啲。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哇，呢個好翻到屋企好攰喎，呢個劈喺度咪得咯，呢有人理我咩咁樣？咁但係冇人理你㗎。但係你見到張台亂，你心情都唔係咁好嘅咋。其實真心有手尾嘅人就會整齊靚靚，冇手尾嘅人係啦。所以咧就要睇下你想唔想改變你嗰個習慣啊。即係有啲人係冇手尾嘅，但好想改變，咁呢個就係佢選擇咯。即係佢想唔改變啦，唔好搞啦咁樣。咁但係可能佢要求個生活想好啲，咁佢就會有動力去改變咯咁樣。喂，I love you 啊！有啲人係咁樣有個心，哇！我都識整。OK，anyway，我係你夥計。咁神秘。咁跟住係啦，咁細件嘢會係咁樣做啦。咁跟住咧就都有網友問咧，就係唔好太貴，但係有用同埋有風格嘅家私同埋擺設。OK，咁咧其實好用，其實呢個問題好廣闊，好廣嘅。咁首先就係你嘅好用，你係咪買嗰啲冇用嘅家私咧？即係冇用嘅家私係點嘅樣嘅咧？呢個係問題啦。即係如果你真係買一件冇用嘅家私，係因為佢買多咗啊，定還是係原來係唔啱你需要嘅尺寸為之冇用咧？咁樣咁有風格嘅家私，呢個就好睇啦。我覺得風格係嗰個人嘅生活得出嚟嘅，即係話冇一個特定好嘅風格嘅。但係我嘅大前提係整齊啦。你可以好亂，即係你可以好多嘢，但係好整齊係冇問題嘅。例如我有個朋友啦，我朋友咁佢屋企咧其實就冇任何呢啲咁嘅濕鳩家私嘅，即係嗰啲 designer 嘢冇嘅。但係佢屋企咧，我係好中意嘅。佢屋企好多細件嘢啦，杯杯碟碟啊、植物啊，好多嘅。佢屋企冇裝修咁滯嘅，即係全部白色牆咁樣，係啲廚房嘢搞過。但係佢屋企有一個好獨特嘅個性喺入邊嘅，就係佢嘅生活，啲嘢揀得好靚嘅，擺得好整齊嘅。你可以話亂中有序嗰種。咁
咁佢家私就係可能無印梳化、無印茶几咁，好普通嘅無印櫃咁樣，但係佢就係有佢生活嗰種痕跡喺入邊，好整齊，知道自己要啲乜嘢，咁就可以達到嗰種嗰個 vibe， 即係嗰個氣氛、個氛圍咯。咁其實一般嚟講，我係幾傾向呢一種嘅生活模式嘅。如果我撇除唔講周圍設計啊，要賺錢啊嗰種嘢，咁我係幾傾向呢一種嘢。我亦都通常同啲客戶咁樣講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有特定風格咧，咁你就要睇下你自己係咩風格先。即係當然可能你如果純粹講嘅話，可能你北歐又唔同，咁你買無印又唔同，咁呢個係難啲嘅。咁同埋佢話有啲咩擺設好，先搞個家私，先搞擺設啦。擺設咧我自己都唔多，咁我最多嘅擺設會係畫，係啦，我會係畫最多。或者一啲細嘅杯，即係可能我成日都帶推個牌子，等我陣間又 sorry。Hello， 咁咧之前我講咧呢個牌子咧 Litata， 係啊 Litata 咧，其實如果你唔係買翻，唔係應該話 Litata 呢個牌子，只要佢唔係 Alfa Laval， 即係呢個人嘅系列咧，其實佢啲嘢係唔貴嘅，好精緻，好平，唔係好平啦 ，sorry， 好精緻，好靚，係好值得放喺屋企而靚嘅。你可能可以當係放，即係我中意點蠟燭，可能你可以放點蠟燭啦，或者放啲散銀啦。咁嗰啲係啲好好嘅擺設嚟嘅。咁你話係咪淨係得呢啲咁嘅牌子先有咧？咁又唔係，12蚊店都有啲好好嘅碗。我而家食飯，屋企食飯我哋碗係12蚊店買嘅，我覺得好 happy 嘅，即係靚㗎，係靚嘅。咁所以可以睇多，即係可以留意下自己生活係點嘅樣。中意啲即係最中意傾向邊一種生活嘅習慣，咁就去揀咯。咁至於唔太貴就好個人嘅，好難講。可能你嘅手袋或者你嘅手袋，可能你隻錶喺我嚟講係好貴嘅。咁呢個係一個選擇嚟嘅。咁所以咧，咁就係咁啦。如果唔明咧，你就再PM 我啦。我好樂意同你傾呢啲嘢嘅。咁跟住咧，哇，有啲係好深嘅。有啲係即係有啲係請教，即係唔係請教，即係有啲係有啲信阿文，有啲信阿文。OK， 有啲信文件，有啲信啊文件啊嗰啲點擺好？嗰啲唔要嘅，即刻抌。如果係有需要留低嘅，兩個辦法：一 scan 咗佢擺喺電腦；二買個 folder。咁咧買個好啲嘅 folder，find 咗佢 folder 入邊一定要有 index 嘅 page 啦，find 咗佢，跟住喺個背脊嗰度咧就寫翻嗱呢個我報稅嘅，即係寫翻乜幾多年係乜嘢，一個 folder 就應該夠㗎啦。一般屋企即係可能你嗰啲差餉物業咩差餉啊環關即係環窿啊嗰啲，其實好夠嘅一個，咁呢個就 OK 㗎啦。我覺得呢個係最好嘅方法嚟，但係唔要記住要抌咯，即時抌，或者係有啲。你覺得唔知要唔要影張相先咯？係啊，咁好緊要嘅 ，scan 咗佢都係好好嘅。除非你都有開公司啦，咁你 scan 之後，你個 hard copy 都要再 keep 噶嘛。咁嗰啲就真係用 folder 咯。係啊，呢個係我嘅建議嚟嘅。哇，今日超額完成喎！我睇下仲有冇先。如果點解 PJ 哇？點解人工貴咯？我只可以講係啊，即係人工貴咯。即係其實好多時咧，我哋會覺得好多時好多時我哋睇啲歷史咧，會話呢張凳係因為當時嗰個 designer， 即係嚟 Ames 咁樣，可能係嗰陣時個 designer 想做一啲比較平嘅凳去供應當時嘅市場啊嘛。咁但係你嗰個價錢嚟睇翻而家，你會覺得哇，點解呢啲都叫平啊咁樣？我哋覺得平係因為有中國製造嘅，係因為即係80年代嗰時有中國製造，所以令到價格係大幅地下降。咁我哋嗰個
我哋嗰個諗法咧，即係唔係諗法，即係嗰張凳本身個定價喺當時未有 Made in China 嘢嘅時候咧，的確係平嘅，我好相信。咁只不過而家個大市場都係 Made in China，所以啲嘢提高咗咯。咁外國有好多嘢嘅人工貴啊，可能福利啊，佢哋一啲 insurance 啊、shipping 啊，都係都係個 cost 咯。咁當然咁佢有好好嘅 design， 好嘅歷史背景啦，呢個當然啦。有。你上次介紹 Coconut 超正，依家佢變咗我嘅 dream chair， 好舒服㗎，嗰張真係好舒服㗎。即係如果嗰張同埋嗰張咧，嗰張好處咧係佢本身都重啊。即係你講緊好難做比喻喎。嗰張係要重啊，所以你坐落去咧，就算三隻腳咧都係好穩定嘅，係好舒服嘅嗰張。即係正嘅嗰張係正，但係個地方係需要大少少嘅。如果你租一個地方已經有 built-in 傢俬，但係好吸食冇乜。唔好做啦，忍咗佢啦，陸，因為你要還原俾個，即係如果業主啷禮啲，你要還原啊嘛，好麻煩㗎。即係當然，如果你覺得自己我覺得我記得你好似手工都幾好，你可以自己買啲貼膜貼咗佢嘅，係啊，即係可能你買啲有型啲嘅顏色嘅，即係當然如果佢冇花線，純粹係平面木嘅。咁你問清楚業主，你話幫你改隻色好唔好啊？咁佢話好，咁你咪自己貼咗佢咯。咁嗰啲易貼嘅，咁我覺得係呢啲方法咯，比較咁你租樓又無謂搞咁多嘢啦，係咪？即係好難搞啊嘛，即係盡量忍得就忍啦，真係忍得就忍啦。我有冇辦法一次過買咁多？我冇辦法一次過買咁多嘢。如果想提升，喂，你屋企好唔錯㗎咯喎，你屋企好唔錯㗎咯喎，你扮嘢喎。有咩家品入門推介？有咩家品你係冇㗎？你咩家品都有㗎啦。有咩家品係入門推介？咁睇下你想係廚房啊、廳啊、擺設咯。咁你問我一定係燈㗎啦。即係你問我家品嘅話，我係幾 prefer 燈，因為燈基本上度度都用到。咁而家啲款又好好，咁樣咯。燈啊燈，你買啦，買燈。好，咁跟住咧，我哋再嚟下一位讀者啦。咁咧有個就話呢個直情開一晚講咁啊，就話請教下，唔係請教啦。對室內設計行業未來嘅前景點睇咁？咁我本身都係淡友嚟嘅，我個人。我覺得個斷層會大咯，即係如果你又入咗嚟啦，我唔知啊。我覺得個斷層會大嘅，即係除咗客嘅斷層，contractor 斷層都會大嘅，即係可能唔係講緊嗰種跨國嗰種 contractor 啦，即係真係講緊我哋一般做住家 F&B 啊嗰啲，咁 F&B 更加可能有啲問題啦，即係 F&B 就可能如果你唔係做緊米芝蓮嗰啲 grade 嘅，咁可能真係要就翻將來現有嘅嗰種客戶嘅 style 去做嘢咯。咁冇嘅，即係係咯。contractor 斷層就係比較少人入行咯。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左手隻手？OK， 等等，我會記低嘅。咁因為可能我出身嗰陣時啲 contractor 手工好好嘅，咁而家都已經退晒休，亦都冇咩人入行。咁但係我 IG 有 follow 幾個年輕人係真係手工好好，我覺得佢哋真係好勁。即係但係我上網 IG 見到嗰啲，我就見到有木工有水電，但係咧就冇泥水。泥水就好麻煩，冇泥水就有啲棘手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可以揾一次開個 live 大家傾一傾嘅，呢個都真係。但係可能個 live 變咗怨婦 feel 咁樣，即係怨婦俱樂部咁樣都唔奇。咁但係都有人做得好好嘅，都有人做得即係一路都做到好忙都有嘅，只係係咯咁樣咯。跟住就係介紹下我自己，係大家好，我係 Hector， 小姓陳，係大家好。屋企點放咁多 items？ 買少啲嘢。我屋企我啲 items 唔係放喺屋企嘅，我啲 items 係放喺公司嘅。係啊，屋企有貓，所以都唔好搞咁多嘢。特別嗰啲Aquila 嗰啲唔係嗰啲紙燈就更加唔敢放喺屋企啦，冇辦法。跟住係啦，有冇啲好想買但係太難買或者好貴嘅家私？我唔知入咗嚟未？有嘅，
我有3樣嘢好想買嘅。我兩樣啦，好想買嘅。咁咧一個咧就係Giulio Ponti 嘅一個建築師叫 Giulio Ponti 啦。咁佢嘅茶幾或者 sofa 都得㗎啦。即係總之 Giulio Ponti 嘅可唔可以 share？你覺得好數？哦，可以啊，但係我點樣俾你？你 PM 我啊，我PM 翻俾你，你 PM 我 PM 你咁樣啦。OK， 可以啊。係啦 Giulio Ponti 嘅茶幾我好中意嘅。咁同埋一個 Fan Roy Wright 嘅燈俾大家睇下。我寫到功能得唔得先？哎呀，我驚等陣翻嚟又冇聲。算啦。算啦。我驚撳完之後翻嚟冇個聲，咁又真係鉗啊！真係，唉，好鴨啊！我睇下有冇第二個。咁呢兩個其實即係價錢係無辜嘅問題喺我度啫，係我窮，同埋即係真係冇位放咯，冇位放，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其實都想即係其實啱啱講開就係講有啲建築想講下，其實我反而想講一個 designer 日本啊，好勁，但係睇下有冇機會先再講下。嗰個係20年前，即係如果以前有上過我堂嘅，我通常都會講佢嘅，係勁嘅。我講下隻鴨係咪個鷹頭好靚？呢個係 TK 嚟嘅。呢個係 TK 嚟嘅，哎呀好灰啊！呢個係 TK 鴨嚟嘅，咁就開口啦。係咪叫 TK 啊？好似係叫 TK。咁隻鴨就咁樣咯。好似喺唔知 Japan 101定唔知邊度買，靚嘅呢隻好靚嘅，好靚嘅。咁但我都要抹一抹佢啦。TK 係啦，即係佢有出Goro 嗰種羽毛啊。咁即係佢哋啲係譜好煩噶嘛，又唔知邊個跟邊個係佢師傅咁樣啦。咁但係呢隻就好，同埋呢隻咧就2個款咁戴咯，即係呢個咁樣戴啦，咁同埋哎呀咁樣戴咯，同埋咁樣戴咯，係啦。咁但係我自己可能即係傳統啲有個人，我都係咁樣戴嘅，係啊，真係咁啦。個鷹頭係啊，幾靚㗎，個鷹頭係真係幾好睇。係陳生又係你，係。又係我，從來都唔係啲嘢貴，係我哋窮，冇錯，係我啫，即係好難搞喎，同埋冇地方咯，即係你好難無端端又擺一個茶几，又擺一個又擺嗰張凳咁樣噶嘛。MSW 台，你係咪去咗台灣啊？你係咪去咗台灣個啊？你叫咩名咧？死！你係咪去咗台灣嗰個啊？有冇追求或者喜好啊？有啊，陶器玻璃食器啊！陶器咧，香港陶器有一個咧，我對佢做嘅嘢，我覺得好靚嘅，即係佢真係用得嘅。唉死啊！嗰個叫咩咧？黑瑞啊！你可以查下 IG，黑色個黑，瑞係花瑞嗰個瑞，如果冇記錯，草花頭3個心。我覺得佢啲嘢好 fine，好靚嘅。咁但係食器，如果另外食器我就冇乜特別要求嘅。咁我會有啲款咯，即係唔係即係我會有少少顏色咁樣咯，係咯，我又冇好特別嘅，因為我冇用嗰啲即係梯碗嗰種咯，嗰啲餵貓貓 OK 咯，即係嗰啲好薄嗰啲。梯碗咧餵貓貓好好嘅，即係佢哋啲鬚咧唔會頂住個邊就易食啲。咁其他我就冇乜嘢好特別嘅要求嘅。係得 OK， 多謝啊！澳洲，哇！好耐冇見啊！你生活點啊？哇！真係好耐冇見啊！台灣個係阿 Wing，台灣阿 Wing，咁上下啦，我。係啦，咁上下啦，我唔係好記得啦，真係 sorry。OK，睇下先嚇，
係啦，咁咧，我想俾一個，即管試下啦，即管試下。呢節啦，你唔好玩嘢。以前咧，我想講咧，因為咧，我有諗過咧，喺1分鐘嘅片入邊咧，就講一兩個建築師，即係但係我都要再重申啦，我唔係讀建築出身㗎啦，咁我純粹係即係我中意，咁我就走去睇啦。咁所以咧，我好 brief 咁樣去講一個咧，我都 OK 嘅，但係我就未嘗試過1分鐘，即係我錄嘅時候未試過1分鐘可以講到，因為有時我啲家私，即係我講嘅嘢咧，有時我最快都要講成5-6分鐘咁樣，先剪埋1分鐘，所以即係唔好以為我講嘢，即係其實我講嘢係好甩咳嘅，即係好兜圈嘅，有陣時會長洲話聲得 OK。咁咧我想講趁今次啦，即管試下啦，即係我想講一個designer 日本嘅，咁咧佢叫吉岡德人，唔係，或者你哋有冇嘢問先，或者你哋有冇啲屋企嘢問我都可以解答。IKEA 出咗好多新嘢，係啊 IKEA 出咗好多新嘢，係嘅，咁但係OK 啦，係，我覺得可以啊，應該咁講，應該話如果頭先唔係喎，係啦，如果有人問邊度有好嘅擺設咧，我想講咧一啲選物店啦，即係例如好紅嗰啲，即係 Midway 啊，北角嘅 Lab Hong Kong 啊，連卡佛會有啲，跟住甚至冇Sogo 10樓都會有啲，可能有啲地方咧係後生嗰啲未必會去嘅，即係例如 Sogo 啊，咁你聽話 Sogo 咁嘅感謝祭搞錯，即係爭啲嘅，亦都多人嘅。但係咧，其實嗰批人，即係嗰批人，即係會搏命排嗰批人咧，未必會去10樓嗰啲嘅。10樓仲有一啲好 prime， 即係仲有啲好精緻嘅日本牌子啊嘅擺設嘅，嗰啲係可以去睇一睇。咁跟住就係、咪仲有？你睇下先啦。咁跟住就係有人曾經講咧，係啊，咁跟住咧就係、暫時冇問題 ，OK 冇問題。有問題你哋就留 comment 啦。等陣先，我睇翻嗰個。頭先話想要好手工嗰個咧，我應該有同你 PM 過，但係你再提一提我 PM 喎，係啊，我驚等陣認唔到啊，我驚等陣認唔到你，咁跟住係啦，講咩啊？係咁咧，就有人問，如果要買一件家私、一件家品，令到屋企個氣氛有啲提升嘅，咁係啲咩咧？咁我會覺得一係燈，一係就地氈嘅啫，係啦。咁但係最緊要就係屋企要乾淨，即係唔係乾淨，一定要企理啲咯，即係要整齊啦。如果你唔整齊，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買咗一張或者一 set designer chair 翻去咁樣，例如嘅啫。咁但係可能佢翻到去咧，啲衫咧又係就咁搭喺，即係褸又係就咁搭喺椅背啊，周圍放啊，咁你其實就冇意思啊。其實同你買一個紅蘋果即係實惠嗰啲係冇意思嘅，你不如就唔好買，你不如就定定地即係執好屋企先至再算啦。如果唔係真係好嘥錢。friend 近年啲嘢差咗好多，真心嘅。Song Dream 啊，Song Dream 我唔識喎。Song Dream 睇下先，發現新大陸喎。Song Dream 上境啊，香港有㗎。咦係喎 Song Dream Hong Kong， 我唔來自北歐的家具，但係點解佢個名係寫國內？我唔識 Song， 佢啲鋪唔似北歐嘢喎，都幾我唔識喎，呢個我唔識，係呢個唔識。冇問題嘅，個款邊度嚟或者係點樣都冇問題嘅，只不過要去睇下手工點嘅樣，同埋佢個價錢值唔值。我而家就咁睇佢價錢，可能已經去到Bow Concept 嗰種，可能，但係Bow Concept 都唔係全部手工好，有啲都撈舊。
屋企就係個標煙木嘅令我好不安。咁你貼咗佢啦，你貼啦，貼啲可能灰綠啊或者藍啊，即係貼咗佢啦，貼咗佢，或者喺阿 lot 或者烤係啦，阿 lot 就係烤咯。咁但係嗰邊多唔多細嘢咧？即係阿 lot 或者烤唔多細嘢，但係佢哋嘅家私係好嘅。特別泰國嗰批，或者係佢哋嘅以前咧阿 lot 係咪阿 lot 嘅？係啦，以前阿 lot 咧有一隻係草織，唔係草織啊，草織嘅地氈，好好嘅泰國嘢，我覺得好正嘅，好正嘅藍白色啊咁樣嗰啲，係啊，嗰啲好正嘅，係啦，即係講到尾就係主飾，講到尾就係要企理咯。如果唔係你賺翻去買嗰件嘢就即係嘥咗，咁無謂。除非你即係你買件嘢咧，我認為個心態，你買件嘢係應該 please 自己嘅，即係應該令到自己高興。你係因為識嗰件嘢而去買，而唔係因為呢件嘢係真係一件 design 出嚟而去買，即係呢個係好唔同嘅。我係即係我呢方面可能有少少潔癖啦。即係我覺得，如果你本身做呢行嘅人，你係唔應該因為自己買咗一啲真係老翻，而覺得自己好威，跟住就去笑一啲買正版嘅人。如果你自己做呢行嘅話，我覺得係唔應該嘅，因為即係等於你出咗個 plan，你出咗個 design 俾人哋，人哋一個唔過去就攞咗，唔通你覺得自己好 OK 咩？唔會噶嘛。咁人哋只要抄你個 plan 去 submit 咗俾老細，跟住同老細講，好易啫咩？呢個 plan 半日搞掂啦。但可能你做咗係一個星期，即係其實原理係一樣嘅，即係唔應該係咁樣嘅。如果你係做呢行，係更加需要尊重你自己嘅行業咯。唔好留啊！我盡量都唔想留啊，因為我唔係好。有冇啲咩推介地氈？我揾咗好耐，揾唔到啱 feel。我希連推介地氈頭先講啦，我會覺得阿 Loss 啦。我唔肯定 How 有冇 IKEA 有啲唔錯嘅，小心啲揀。如果你真係覺得想要地氈而冇一個心水咧，就揀正式，跟住就又唔知你有冇茶几啦，即係跟住你就夾茶几，跟住 cushion 係咁多。除非你覺得即係因為地氈係真係好難揀嘅。如果有嘅地氈咧，可能我哋以前會係訂咗件地氈俾個客，即係 tailor-made 一個地氈俾個客嘅。Fuji Furniture 唔肯定 Argo Trade 啫。係啦，地氈咧我哋以前係會 tailor-made 一個地氈嘅 pattern 俾個客嘅直頭，因為係真係難揾嘅，特別香港細單位。咁所以咧，為咗避免太過花或者太過悶咧，其實你可以揾翻正式，跟住就視乎好似你有養貓咁就冇乜分別啦，即係長短毛都，即係個地氈長短毛分，即係有啲係 roll 啦，有啲係 cut 啦，我唔記得咗嗰個專有名詞係點嘅樣，盡量揀正式，咁就已經可以做到嗰個效果㗎啦。咁睇大細咯，即係如果你覺得，喂，我唔想我唔想騎住個，唔係，我唔想個 sofa 騎住張地氈嘅，咁你可以淨係擺喺你嗰個茶几嗰個位下邊，可以嘅，盡量揀翻啲正常嘅，唔好太揀啲 irregular 嘅形狀，圓形啊、方形、長方形啊嗰種，夠嘅，係啦，係可以喐到嘅。Argo 係正嘅 ，Fuji，好係呢個牌子嘅，我冇留意喎，Argo 係正嘅 ，Argo 好似係Argo，我睇下先，我以為 Argo 係泰國，可能食咗我煮食上面嗰句，可能食咗我煮食上面嗰句，我想問下屋企煮食意見。我
誒、我自己幫人做咧就傾向冇顏色嘅，其實因為我傾向於埲牆發揮多啲，咁但係我傾向啫。我自己可以油嘅話，我都會油嘅。咁但係通常都係冷灰啦，都係灰通冷灰啊，可能灰綠 Royal Blue 啊。咁但係一幅仔咯。其實我有個 project 係成間油晒藍色嘅，就3隻定4隻通都靚嘅，都靚嘅。咁但係要夾佢啲傢俬要夾得好好咯。好多因為好英式嘅，佢啲傢俬我藍牆身，跟住就 walnut 有啲黑色傢俬咁樣靚嘅，要睇下你接唔接受到。咁但係要睇下嗰幅牆，你之後會唔會有一啲安排咯？例如你幅牆真係太大幅，可能係真係有一隻色先算啦。咁你上面最好掛翻啲嘢，你可以係掛畫，你可以係掛一張大嘅地氈，掛翻少少嘢或者燈。你預咗會有嘅，咁個效果會出嚟會好好多，會好過好似冇意識地純粹一幅牆需要顏色就要做顏色咯。咁牌子我哋唔係我哋嘅，即係我度都係用開 ICI 或者係日本漆嘅千色板，咁嗰啲色會靚啲。但係你牆身你可以睇下啦，而有時如果你覺得個地方太濕嘅，有 budget 夠嘅都可以試下做貴藻土嘅，我覺得貴藻土唔錯喺香港呢個天氣。咁而家有啲做藝術牆身都有，但係嗰啲我就覺得有少少花，即係太多。視乎你成個空間，你嗰個重點想放喺邊度咯。係咯。如果再漏咗你 comment，你留多次啊，我盡量睇下。頭先 browse Jewel Ponte 原來有地氈。Jewel Ponte 係真係好正。我唔知點解，即係我唔知我對佢嘅特別有感覺嘅，即係佢好多幾何嘢嘅。Jewel Ponte 咧係香港係有 building 嘅，香港係有一座大廈嘅，喺尖沙咀。而家好似叫星彩中心啊，即係而家已經俾人改到鬼五馬六㗎啦，但係成個嘢你仲見得到嘅。佢嗰陣時咧係1950幾年喺香港咧，佢嗰個商場咧以前係叫做瑞興、瑞安、瑞興商場。佢個商場係全香港第一個玻璃門，好勁㗎！即係我睇翻啲報道係真係好犀利嘅。但係 Jewel Ponte 啲嘢係好多幾何嘅，你見啲窗啊、顏色啊幾何嘅，正㗎。Jewel Ponte 真係好正啊！佢出咗一本Taschen 出咗一本佢嘅書，連埋一張茶几，我好中意。我就嚟要籌期啦，3萬蚊，3萬蚊一本書一個茶几，哇！我好靚啊！但係真係冇辦法，真係太貴啦，真係太貴。嗰張茶几係限量1000個，連埋本書節本書冇限量，但係個茶几限量1000個。大家有興趣就去大館嘅 Taschen 嗰個書局睇一睇，佢有 display 出嚟，好靚，真係好靚，好中意到暈，中意到暈。係 loop 同 cut 啦，係哎呀勁啊喵，勁係 loop 同 cut 啦，係咪仲有一個㗎？我唔記得咗啦。係啊 PDM 藍白色泰國製啱啊，係呢隻啊，呢隻牌子嗰個阿希莉你都睇一睇呢個 PDM 藍白色好靚㗎，即係同埋佢，我覺得佢好處咧可以避免咗嗰種心理覺得地氈會好多積好多塵啊，好多毛啊，會唔會有啲敏感啊咁樣？因為我覺得呢個係正，係呢個勁啊呢個，我以前都買咗唔知2張啊，好似都係靚嘅，係靚。睇下先嚇，濕真係難搞，哎呀 sorry， 濕真係難搞係啊，唉，濕真係難搞啊，其實係啊，600幾蚊，即係好，我覺得係相對嗰度叫咩啊？相對合理嘅，即係唔係合理嘅，即係相對好嘅個價錢，相對好嘅，真係相對好嘅。唔係啩？咁係咩？我隻貓又冇搲佢喎，所以我覺得佢 OK 喎，所以我覺得佢 OK 喎。如果我知道有邊啲好啲嘅，我再話你知啊。即係關於地氈嗰度，係
會唔會積塵？會唔會積塵啊？要清潔㗎，即係連一個禮拜都要吸塵㗎。我又唔覺好積塵嘅，其實即係起碼我都冇鼻痕啊，冇咁即係痕啊嗰啲嘢，即係係啊，要清潔㗎，要清潔㗎，係會找佢。貴祖土蝦手工，都係嘅，但係貴祖土起碼你衰咗咧，就冇油漆咁明顯，即係真心講，即係呢啲係設計師不會告訴你的秘密。即係貴祖土你衰咗咧，係冇油漆咁明顯，油漆你揩咗啊，或者你見到掃很勁啊，啲師傅未必有咁有心機做啊，咁就會爭啲啊，係有好有唔好，有好有唔好。同埋貴祖土就即係都偏顏色揀得少咯，即係I mean 少咯，少顏色揀，我想講係啊，少顏色揀咁樣咯。因為嗰個係啊，Gio Ponti，唉，勁啊，好正，同埋張茶几細細張都要放到嘅，但係就即係太貴啦，冇辦法，3萬蚊。係之前我落睇過，係啊，咁所以就係咁咯。所以眼鏡，你可以講下眼鏡。手鐲講咗係眼鏡可以講下。我自己除咗 Real 嗰度兩副咧，咁我基本上最多就係Chrome Heart 啦，同埋Makita 嘅。咁 Makita 咧就好好嘅，唯獨是咧，我覺得 Makita 個問題。咁呢副咧，呢副就係 Makita 同MM6 好似聯成嘅。Makita 每一副眼鏡咧，呢個 join 位咧，即係佢成副眼鏡真係太輕，同埋如果佢係金屬邊，呢個真係太薄。呢度拍嘅時候咧，好多時會令到即係嗰個力啊，好多時會令到呢個框同塊鏡咧甩開咗。所以如果我戴 Makita 咧，呢副基本上我就係長開嘅，即係我唔敢成日咁樣摺嘅。如果摺咧，我都要好小心咁樣拎住咁樣摺嘅。但係咧，佢的而且確係超輕嘅，同埋因為德國做啦，我覺得，所以佢啲款係好有型嘅，即係勁有型嘅。而家呢副係3D 打印嘅，當時係啦，咁所以 Makita 咯。咁 Chrome Heart 就純粹佢啲款啊、手工啊嗰啲，即係真係做得好好嘅。咁所以就會有啦，咁所以其他咧我都冇，其他就冇特別會買。原來你所講嘅就係重慶大廈對面嗰個，係啊，而家裝晒啲燈閃下㗎嘛，即係好恐怖啊！而家嗰啲真係好恐怖。咁但係當年係真係好勁，1950幾年開 live 啊！我有一個咧，我想俾大家睇一睇嘅。希望唔好冇聲啊嚇！好緊張啊 ！share photo OK， 緊張啊！好緊張啊！等陣先嚇，有冇見過呢一個大廈啊？大家呢個大廈咧，而家有冇聲啊？請問有冇靚嘅淺色眼鏡介紹？靚即係你先係個框淺色係咪啊？有聲啊！嗬，係咪有聲啊？星彩依家好大陸，係啊，勁大陸啊！有聲 OK，thank you。呢個大廈咧，唔知大家有冇見過？而家拆咗㗎啦。呢個大廈喺灣仔啊，灣仔司徒拔道，好勁喎！你咪見佢咧？點我篤個 mon 添？我篤個 mon 你睇唔到喎。總之你見到咧，6條柱啦。咁咧嗰陣時咧，呢等嘢咧1971年啊定73年起源嘅。佢咧呢度4條柱啦，其中有一條咧係電梯嚟嘅，即係俾屋企人用電梯。跟住有2條咧就係廁所嚟嘅，跟住有一條咧就係樓梯嚟嘅。哇！我覺得呢等嘢好勁，我攞晒嗰啲圖蹟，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呢等嘢嘅圖蹟。但係呢等嘢已經拆咗啦，我覺得好可惜。我呢等嘢我好中意。近鏡
近鏡就係咁樣，差啲衝入去偷影。好 stop。淺色啲嘅眼鏡介紹，你係講淺色框係咪啊？定係我諗你意思係講有冇啲淺色嘅眼鏡？你係講淺色框係咪啊？淺色框其實，淺色框其實好多都有喎。如果你要淺色框，你想膠框定係金屬框？不過其實即係 follow 入邊係好多都好勁嘅人。拆咗啦，司徒拔道50號啊！你哋可以去睇下。我之前有司徒拔道50號，你可以查翻Google 你就知佢真係好。呢座咩？呢座係私人屋嚟嘅。係啊，咁我開翻嗰個好唔好啊？我開翻嗰個俾大家睇啊！呢個係私人建築物嚟嘅。嗰陣時1970幾年啦，已經有 lift 㗎啦。已經有 lift， 跟住有泳池啦，咁停車場嗰啲一定係㗎啦。咁司徒拔道50號而家就轉咗做一啲豪宅嚟㗎啦。呢一等嘢啲後人好似都有啲出地名嘅，我上網查過都係勁，但係呢等嘢咧，其實我之前有講水泥模型嗰集咧，我有少少旁敲側擊咁樣叫佢不如試下做呢座嘢啦咁樣，咁我就一定會買呢一座嘢，真係好靚呢座嘢，好難。嗰陣時我攞圖嘅時候，我都好難諗，哇！70幾年啊，自己有室內 lift 啊，咁好冷清咯個屋企，即係好似大家唔講嘢咁樣。但係真係講笑，但係呢個睇佢個積好勁啊！入邊佢個廳嗰度咧，即係呢度你見兩層上下兩層啦，你見咁咧佢上面嗰層咧好似係廳嚟，我睇翻個積先記得。咁咧已經中間挖咗個大窿，係玻璃嚟嘅，可以直望落下邊嗰層，好勁啊！真係好勁啊呢個！超有型啊！拆咗啦！我以前細個唔識啊，即係以前我細個返學會見到嘅。咁你知細個啦，望住一層嘢喺學校上面啊！哇！屌係咪校長住嘅咧？即係咁樣，我校長係住唔起嘅，基本上 OK。細個就咁樣諗，所以覺得唔掂。下次放個積出嚟睇下，因為好大張啊，要攤喺地下嗰度睇。我之前喺好多年前喺 BD 嗰度攞，好正。好正，係啊，真係好勁。我唔知無所事事無所邊整唔整啊？其實我 send 咗 message 俾佢嘅，即係我話俾佢知啊，個積咧就係、你上 BD 咧，你上嗰個屋宇署攞圖咧就係司徒拔道47或者50號咁樣。咁但係佢份圖咧係寫住，即係佢嗰份積咧係寫住司徒拔道47號，我都唔知點解。咁我同佢講咗，咁但係佢就話研究下咁。即係如果佢出就真係好好啊！我覺得真係好正。希望佢整啦，唉。有積阿喵嗰陣時冇俾個積你睇咩？係咩？有機會開個積嚟睇下。我想問下咁，我見到有啲都會講咁樣開 live 幾好。咁樣開 live 嘅意思係點樣開 live？即係我唔係好明其實。即係多個 live 幾好係咪？即係多個 live 傾下偈幾好係咪咁嘅意思啊？我希望係咁嘅意思。我希望係咁嘅。再係咯，咁咧想俾一個。頭先啦，我想俾一個叫做日本 designer 大家睇下嘅，我覺得好正，我覺得可以做一個即係啲 live 可以做一個好細嘅講我自己中意嘅嘢，但我未必可以喺1分鐘入邊講得到嘅嘢。係吉岡德人，勁喎！係啊，咁咧我吉岡德人咧喺20年前咧，佢咧就頂，咁咧佢係差唔多20幾年前，或者20年前。咁啊幫點解我會知道佢呢個人咧？係因為以前有個網咧，我聽人哋講而家仲有嘅，咁叫做燈籠門，日本網嚟嘅。咁跟住就係、咁跟住咧，佢嗰時就幫 Hermes 咧就做咗2個 display， 好勁嘅。咁咧第一個 display 咧就係咁嘅樣嘅，睇下睇唔睇到先。哎呀，
等等我下。等等我。Yes. 好，第一個咧就咁嘅樣嘅，咁啊揾咗好多嘢啊！如果上過即係以前我有上過堂，我會講過呢個。呢個咧咁啊揾啲嘢逗住個手袋啦。咁你望佢好似一嚿嚿雲咁樣樣，即係好似好 soft 咁樣嘅一件嘢嚟噶嘛。咁咧，我哋再睇個近鏡啦，再睇個近嘅，你見唔見到係啲咩啊？其實大家，其實咧，佢嘅 display 咧，即係而家呢一嚿嘢個 setting 咧，其實佢後邊咧係飲筒嚟嘅，佢用咗唔知5萬幾條飲筒。去鋪呢個 display 出嚟，我嗰陣時係覺得哇好勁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人諗嘢係好犀利，佢好用到嗰種物料嘅特質啊！即係佢知一啲好細嘅嘢搭埋堆埋一齊之後係點嘅樣。咁跟住呢個好勁啦，跟住之後咧佢就做咗一個咧係喐嘅呢個嗱，佢係咁樣拼嘅。成個櫃咧，即係成個 display 個窗咧，就係得咁樣嘅啫。佢係即係我哋而家都未知啲風邊度吹出嚟啦，但係佢係好搭住嗰個畫面吹出嚟，就咁嘅啫。佢係暫時我見過比較即係用好簡單嘅方法賣到嗰件嘢、嗰件貨，賣到個牌子出嚟。係啊 ，Water Block 啊！我咧就想講咧，咁呢叫即係當時已經覺得哇好勁啊！即係呢個人真係好勁啊！其實舊年嘅奧運嘅火炬咧都係佢做，之後咧佢就做咗一張咁嘅嘢，跟住另外咧佢就做咗一張佢就做咗一張，又要等我啦。做咗張呢個，咁其實佢六本木咧就有個，佢六本木有個 project 嘅嗰陣時，即係好多年前啦，當然，咁就係叫做佢個 project 咧，唔係就六本木嗰度揾咗 designer 就做啲凳，咁佢嗰個凳咧就叫做消失的椅子咁樣，係啊，唔係孩子椅子係 sorry， 消失的椅子，咁咧其實你見到咧佢嗰啲凳上面嗰啲紋咧係好似水咁樣。如果你去六本木嘅時候，你當日係落雨咧，嗰張凳咧真係好似喺個雨入邊，即係喺個落雨嘅時候消失咗咁樣嘅。哇！我覺得呢個人真係好勁啊！我淨係覺得，哇！佢諗啲嘢真係好細心，好細緻啊！跟住咧，佢今年喺 Milan Furniture Fair 咧就出咗一張凳，咁嗰個就係用冰嘅結構去做嘅。佢曾經喺 Cattell 出過一個叫 Invisible 嘅凳，但係好似唔知冇得買定係賣完冇咗咁樣啦。我覺得呢個吉岡德人係真係好表現到日本嗰種睇得好細緻嗰個感覺，同埋佢嗰個細緻咧係嗰件事情嘅發生當中喎，即係話佢係 capture 住一啲流動嘅嘢 capture 住佢，跟住做出嚟。即係可能佢飲筒佢係留住咗飲筒成型嗰個 moment 啊！即係我覺得呢個諗法係好犀利。可能我哋大家都會覺得，水就流啦，撞落去會有啲剔塔嘅嘢啦咁樣。但係我哋可能未必會諗住點樣留住嗰個形狀同環境融入咗佢咁樣。我覺得呢個人真係好叻，呢個人真係好叻。係啊，即係嗰度六本木嗰度，我係張開佢個腦，唉！即係有啲人點解可以培養到咁嘅樣，好勁啊！真係好犀利啊！頭先係咪漏咗個問題啊？我唔記得咗，應該冇啊。跟住咧，佢之後咧，
佢之後即係點解佢咁勁咧？因為咧佢一出嚟嘅時候咧，就跟一個日本嘅 master 叫做倉史啊，咩叫咩咧？死我睇下先，我唔記得咗。啊，叫做倉吾叫倉吾史郎啊，好似叫做倉吾史郎。一個好早期嘅日本designer 或者係我唔知佢買咗幾隻，我唔記得咗。但係佢做 furniture 好靚嘅，好有型嘅佢啲嘢，即係有好有日式嗰種感覺嘅。跟住之後咧，呢個吉岡直咧就去咗伊斯米亞奇嗰度做。咁所以佢對一啲物料啊嗰個認知都係好強勁。佢以前做過一個叫做好似叫龍捲風嘅 installation， 又係用咗唔知幾多支飲筒喺個牆度做嗰個龍捲風捲出嚟，你可以行入去入邊嘅，好勁嘅嗰個，好靚。但我好彩我都未見過。係啊，倉吾史郎啊，係啊，倉吾史郎。喂，係咪頭先你問我 Thank you very much。頭先係咪你話要手工好嘅人啊 ？Thank you very much，芝芝。我想記一記先。包包就包包即係用到爛晒，不過算啦，始終都要顧一啲商業嘢先至好嘅，真心。所以呢個係一個吉岡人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如果讀 design，我覺得係好需要去 study 下佢啲嘢，特別係想睇多啲，即係想認真啲 study 日本點樣可以做到咁樣啊，或者日本嗰種精髓啊，我覺得佢發揮得好好，係啊，好靚，即係個火炬我覺得好靚㗎啦，佢個火炬係正，我好中意呢個，同埋佢都好似唔係好老㗎啫，即係仲有排做啊！佢真係係啊。之後啲錶都好正，係嘅。佢啲錶用嗰個菱角位去代替1至12點㗎嘛，即係12個菱角，跟住每一個菱角代表一個數啊嘛，正嘅。同埋即係佢個價錢好 OK 咯，佢啲價錢好 OK 咯，真係好 OK。我之前有個vendor， 佢介紹我睇呢個King Seiko 精工啊，哇，都幾靚喎，但係都幾貴嘅。但係都幾貴，我覺得都靚，即係佢介紹我睇下，我覺得真係正喎呢樣嘢咁樣。係，俾我睇燈。我覺得咧燈嘅好處咧，即係呢個啦。燈嘅好處咧係真係你邊度都用得到。呢個我遲啲會講啊，但係呢個係好正嘅，俾大家睇下先。即係咁樣一個啦。咁佢係一個Honey Pop， 哇，好勁啊！嗰個 Honey Pop Chair 劏開嘛，好犀利啊！其實咧，佢劏開嗰個咧，我想講嗰個，佢嗰個 Honey Pop Chair 咧，即係佢揭開跟住坐落去成型啊嘛。其實我覺得咧，日本有個 designer 咧叫做Nendo Nendo Studio。佢係唔知20歲就已經爆紅，已經紅咗㗎啦。我覺得佢個 concept 係有少少似 Honey Pop Chair 嘅。佢嗰陣時係幫我唔知係幫吉桑啊，好似幫吉桑做張凳，跟住就係好似一捆捆咁樣，即係將啲布翹埋，跟住中間劏開，跟住坐到變成，即係個散開嘅時候就好似一個花咁樣散開，好靚嘅。因為個 layer 佢入邊係做咗好多即係精心搭嗰個 layer，一揭開嘅時候嗰下好靚嘅。我係覺得有少少似個 concept， 但係即係當然第一個做嗰個就真係無敵啦。係啊，雖然我覺得 Nendo 都係即係 execute 得好好，嗰樣嘢真係好好。因為我有時諗點解佢哋會即係你會發覺嗰個諗法咧係好兩邊嘅，即係一個咧。即係歐洲嘢就好似好多，或者你話硬淨啲咯。日本嘢就好似好柔喎，即係硬係有啲 sense of touch 咁樣，即係你係掂到人內心嗰個位嘅，即係你覺得哇點解可以咁樣做法？因為我覺得呢個係 culture 嘅問題。我覺得呢個係啊 Honey Popcorn 正嘅。其實佢好多都真係好正。我睇咧話
我睇話佢個火炬之後有個大版，有個大 version 嘅火炬，咁係成個都係好似亞加力定玻璃咁樣做，我未詳細睇，又係攞嚟點火嘅，唔知點邊度，係啊，嗰個係好勁，係真係好犀利。同埋佢哋會揾好多啊，仲有呢個，同埋佢哋會揾好多，即係日本會揾好多一啲都叫做滄海遺珠少少，或者叫做僻少少嘅 designer 去講咯。即係頭先講 Jewel Ponte 啦，同埋Frank Lloyd Wright 嗰支燈啦。其實仲有張凳咧，我好中意。咁咧就係呢本 Casa。呢本 Casa 咧，佢送張凳仔嘅。呢本 Casa 係已經呢本 Casa 係2003年啊！你睇唔睇到啊？2003年呢本 Casa。Anyway， 我仲未拆呢個，嘢。嗰陣時買咗兩本，一本拆咗，一本未拆。呢本就未拆嗰本。即係咧，佢哋會揾啲好，例如呢個啊，呢張我都好中意啊！呢個人叫做 Matthew， 我估係咁讀啊，我唔知啊，識讀嗰啲唔糾正翻我。呢個係 Matthew McGott。咁樣讀法，咁佢係一個佢本身係個 stage designer 嚟嘅。佢而家呢張凳咧叫做長期凳嘅，其實同深澤直人同一張凳咧係撞名嘅。咁但係呢張先嘅，咁啊佢成張咧都係嗰啲睇唔睇到咧？近啲睇唔睇到啊？即係啲 punch 嘅，即係打咗窿嘅 metal sheet 去做嘅。即係嗰陣時咧佢係第一個用呢啲去做，同埋咧佢呢張凳咧係三隻腳㗎，1、2、3隻腳，三隻腳咧。佢咧就係同嗰陣時嘅 Arne Jacobsen 咧出埋同一個 show。咁 Arne Jacobsen以前有張凳咧叫做 Arne Chair， 即係矮凳咁樣。咁嗰張凳都係三張凳嘅。當時係得佢兩張凳係三隻，唔係嗰張凳係三隻腳嘅。嗰陣時係得佢哋兩張凳咧係三隻腳，所以係好出名。咁但係 Arne Jacobsen始終佢嗰個 exposure 係大好多嘅 architect 啊嘛。但係呢張凳我係好中意嘅。呢張凳而家喺英國Gucci 出。好似都要萬幾蚊，但係呢張好靚，呢張有機會可以講一講，但係我冇啊，我冇機會講啊，暫時，因為我冇嗰張凳，嗰張凳好正啊，因為我錯過佢嘅大阪，勁啊！我都坐過啊，我喺 Good Times Market 嗰度坐過啊，佢哋有一張啊，係啊，不過就俾人買咗啦，可以借書啊，記住還書。未出世，係啊，以前嘅嘢好勁㗎，你可以睇翻，你有興趣話我知。我錯過佢嘅巨大版，你係講緊你坐過 Pony 嗰張巨大版啊？我以為你坐過咩？我以為你坐過頭先嗰張凳。哇！我未坐過啊，我知香港有人有咯，咁但係我未坐過啊，喺 Contempt Art Museum 勁喎，呢個真係勁喎！巨大版係咪即係你正版？因為佢有嗱，佢呢個迷你啦，跟住有個小童，有個成人版嘅。我諗你係坐成人嗰個，即係正式 size 嗰個。好勁喎！我剛剛嗰張，呢張定係入邊嗰張啊？No， 呢張啊？你坐過呢張啊？其實香港本土有冇出色傢俬？有㗎，不過因為我有冇出色本土冇啊？唔係冇嘅，我嘅記憶範圍就冇咯。當年咧。勁喎！呢張冇，呢張係大版嘅咩？呢張得一個 size 啫喎。如果你有 detail，你話我知，我都想知多啲其實。非常出色嘅家私設計師。其實咧，真心講，我諗係都係啲商業考慮而做唔到嘅。但係近年咧係有嘅。近年有間28油1啊，有間21油8。十分之好，十分之好，即係我覺得佢 call 嗰個價錢係絕對值嗰個價錢，好有心機做，所有筍位都好有心機做。咁但係佢係單件咁樣做。如果你話 mass production 咧，我會覺得係當年
最早期嘅 GOD， 佢係啲家私做得好好嘅，好有心做家私嘅嗰陣時，真係因為我有份做，sorry， 唔係嗰陣時 GOD 係真係好有心做家私嘅，因為個老細本身都強啦，即係 sense 係好強啦，同埋嗰陣時冇咁多充斥咁多翻版啊、大陸貨啊嗰啲嘢啦，咁所以就算嗰陣時嘅國內廠啊，都係好俾心機做啲 join 位啊、接合位啊、打磨啊，都係好俾心機嘅。咁而家就冇啦，以我記得就冇啦。咁係咯，如果21、28嗰啲都係單支咁樣做，但係好值得嗰個價錢，絕對值嘅。佢哋係絕對值嗰個價錢。點解我唔中意我出嚟走？呢個係呢個係哇！你呢個問題又可以開一日啊！係啊，28+1正，真係好正，我都好 impress 佢做，即係我都好唔係淨係 impress 我，淨係好勁啊！佢哋做嘅嘢。咁呢個係一個點解我們總是往商業走？呢個冇辦法嘅，即係等於我哋即係等於我哋唔係好着重美感咯，即係我哋教書冇教美感咯，即係可能就算個阿 Sir 好想教，佢都要補到你 art 嗰科合格先，咁即係冇時間做呢啲嘢嘅，我哋冇時間做，即係要靠自己睇多啲咯，唯有係啊，即係有啲太傾斜嘅，我都覺得的而且確，我哋可能係在丹麥睇下先，喺丹麥嘅 contemporary 機會。睇下先，係咯，始終，但係有陣時你會覺得，喂，點解人哋又可以平衡到咧？即係我哋又平衡唔到咧？咁我唔係經濟學人，我都唔知，但係可惜嘅。香港叻嘅人係真係好多嘅，即係好多嘅，即係叻嘅人係，我諗係比想象中多好多。只要佢哋。但係佢哋全部都係靠自己嘅發揮，即係好似21+8咁樣，你點咧？即係當有人真係注資入去啦，或者投資啦，佢一定好多掣肘嘅。佢唔想咧，佢想啊，可能佢覺得喂，唔好做咁多單支嘢啦，我上面有廠啊，你做啲嘢我上去吸啦咁樣，即係，唉，咁咪好係啊，唔得啊！即係希望要維維到皮係啊，香港要維，因為始終香港。租啊，我諗人工都算啦，因為你始終個物價係咁樣，你冇辦法唔跟。哇！但係租金真係好誇張，即係有陣時我都會覺得嚇你真係唔可以平少少租俾人哋咧，即係咁樣，即係唔多呢啲好嘅業主咯，我只可以講，即係有呢啲業主都係有心希望香港可以喺即係人文文化。藝術方面發展得好啲啦，咁但係有幾多個咁嘅業主又可以捱得住可能家族嘅壓力啊，真係好少啊，好少。但係我覺得呢個都唔即係I mean嗰啲嘢唔到我哋控制，但係我哋自身可以去吸收多啲嘢，即係去分一啲好嘅嘢，去睇一啲好嘅嘢，睇一啲唔好嘅嘢，咁起碼唔好俾自己太沉咯，即係你知道啊，呢個世界嗰啲呢啲嘢係靚嘅，嗰啲嘢係好睇嘅，咁睇多啲會好啲，真係。同埋係即係同埋，就算我睇書睇得好慢，但係我都會堅持睇下文字，即係文字帶俾人嗰個想像。係 sorry 啊，即係文字帶俾人嗰個想像咧係大於圖片好多嘅。即係我會睇啲建築師。佢哋嗰啲堂啦，即係呢本我睇下呢本啦，呢本啦。咁咧佢入邊咧寫啲嘢咧好折嘅，係啊，即係好 free 嘅。咁但係你睇嘅時候，你個想像係好大嘅，即係哇係喎，即係原來可以咁樣，即係好過睇一張圖片咯。我覺得睇圖片已經係，唔好咁講，我都唔知，其實我都唔。即係我都係嗰句，我都估唔到有人睇。剛才支燈係得，唔好意思，我都話我係比較混亂啊個人。
係啊，即係文字帶嚟嗰個快感咧，係圖片俾唔到嘅。即係圖片佢已經俾個答案你啦嘛，即係佢已經俾個答案你，層樓就係咁樣，張凳就係咁樣，跟住你就要去畫佢後邊嘅故仔。咁但係因為你知道答案啊嘛，咁你個故仔咪會向住答案咁樣去諗。但係文字好多時咧就留到個空間俾你啊，點解佢會咁樣講嘅咧？咁當時係咩情況咧？或者你會 picture 到佢點樣教啲嘢俾學生，而點解佢嗰套講法咧，嗰套理論會投入到去佢嗰個建築嗰度。咁當然建築係一個即係好深嘅學問啦。如果唔係唔識讀咁多年，即係讀咁辛苦啦。咁所以我係唔識嘅，我純粹係覺得我有興趣，我就會去睇咁解嘅。所以即係就係咁啦。所以文字睇得慢都唔緊要嘅，咪慢慢睇咯。即係我近排我有睇一個英文阿 Sir，佢咩啊？佢好誇張嘅，即係佢有講睇書應該點樣睇啊？即係佢係嗰啲可以你一個月睇完1000頁，定一個星期睇1000頁嗰啲嚟嘅，即係好勁。我都好想呢啲咁嘅能力，但係我就唔得。咁個個能力都唔同啦嚇，咁所以我就唔執着啦。所以睇多字係好嘅，係啊，睇多字係好舒服嘅。以前係啊，即係雜誌。我諗我未習慣到睇 digital 咧，係因為始終我覺得我隻眼都好攰啊，即係真係會睇到攰。同埋咧，你睇書咧，即係你睇書你可以咁樣，哇，你可以咁樣攏埋，即係你可以跨頁咁樣睇嘛，即係咁樣跨頁睇。但係你睇電子版，你係要掃，即係會爭啲嘅。所以我係買少咗書嘅，但係我都會買書嘅。即係書嗰個感覺係唔同啲嘅。雖然如果你話可能有啲即係可能呢啲即係可能呢啲咁樣全文字嘅，咁咪可能會揀 digital 咯。咁但係隻眼都係好辛苦，隻眼都好搞唔掂。年紀大即係搞唔掂，所以係啊，冇諗住自己後生啊，睇咁多網真係遲啲老花啊嗰啲真係好鬧交。係咪會定時定候開 live？ 我唔知啊，大家覺得我冇咩所謂嘅，其實即係可能我會，但係我覺得係咪？每次會有一樣嘢講，我唔知，其實都唔使嘅，即係都好 free 嘅，即係可能覺得今日有啲嘢想講咪開咯，咁可能見到就見，或者有陣時會特定咁都可以嘅。現今世代俾影像，因為快啊嘛，即係sorry live 嗰度我覺得都好 free 嘅，即係想開咁咪開咯，咁要特定又得嘅，都我冇咩所謂嘅，其實我冇咩所謂嘅，係書感現代係啊，現今世代比影像版，因為快啊嘛，吸收得好快啊！你見之前有個 po 都好多講法嘅，即係話連睇 Netflix 都要1.5啊嘛。我嗰陣時咧喺我見到我啲同事咧睇 YouTube 都睇1.5，我先覺得哇，原來而家啲後生仔睇1.5㗎。即係你即係吸收到咁樣，即係咁樣。咁但係當然佢個 YouTube 可能只係啲開箱，但係我嗰陣時係覺得呢啲掣冇人會撳嚟用嘅，原來真係有人撳嚟用，咁算啦咁樣，咁係咯。所以影像你易吸收，即係你睇咗就當你知嗰件事情㗎嘛，所以係會比較唔同啲。即係我都其實我都好難理解到而家教書係應該從咩途徑？因為佢好快啊！佢好快就話俾你知，喂，人哋都咁做啦，幾靚啊？點解唔靚啊？咁你有啲難解釋，或者佢要相對地已經有一個 base 喺度，知道某一啲let's say 我當係比例嘅嘢、靚嘅嘢，你先可以再同佢溝通到深一啲嘢，而唔係佢零開始嘅時候上面架空搭咗一啲諗法係一啲 reference 喺度，跟住話俾你知咁樣，咁佢中間嗰節斷咗，其實佢就達唔到嗰件事情嘅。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但係係咯，就係咁樣。係啊，真係睇書有手感，你都覺得即係佢嗰個，即係有啲人好俾心機，有啲人好俾心機做嗰個包裝㗎嘛，即係見到佢線裝啊，即係好多心機做嗰個包裝㗎嘛。係咯，咁你嗰啲係心血嚟㗎嘛？其實係咪 human made fans 係嘅，但係我就嚟脫粉㗎啦，因為我唔係好中意
阿 Ferro 嘅其實，咁佢而家同佢又夾埋，我唔係好想，我覺得 Ferro 應該做翻音樂就算啦。係 anyway， 以前 Salon 真係啊，焗住咗咁耐，係啊，真係係要舉手攞多本雜誌咁樣。書香就真係，即係其實我其實以前有多，其實我以前好中唔係以前嘅，即係而家少啦。我以前好中意揾二手嘢嘅，即係二手嘅家品啦。以前咧，成日都講以前，好啦，講埋今次啦。以前鴨寮街咧係好多好多嘅，即係多到咧，咁冇電腦啊嘛，咁嗰啲檔主佢唔識嗰樣嘢補啊嘛，咁你咪埋去抄咯，即係好好嘅，即係好多呢啲，跟住信和有大量二手 CD 啦，二手黑膠啦，跟住二手書啦，哇！我好開心嘅，即係嗰個即係啲嘢又平啲啦，即係好開心。我唔知點解即係而家啲嘢咁鬼貴可以。即係我都脱地嘅，真係書香係真係好舒服嘅，書香世代。頭先47號屋我之前未見過，但覺得似一啲嘢。啱啱諗到似咩夠空嘅？應該話47號屋或者50號屋啦。我因為份圖係47，佢你睇地圖係50號嘅。應該話係。我明你意思嘅，我明你意思，錢係有嗰種感覺嘅，係白雪雪啊，好簡單啊，好似好功能咁樣啊嗰種，係但係以前公屋都係好有心去做嘅，即係可以睇下一啲書，佢有講公屋，係好俾心機做嘅，即係以前我睇過一本唔知咩書啊，唔記得咗。以前我睇過一本咧，佢講以前嘅公屋咧，嗰個海景咧唔係留俾有錢人嘅。即係真係留俾即係大眾都有機會享受到一個好嘅環境，好嘅環境去生活嘅，唔係之後逢係有錢人先有海景咁樣嗰種東西。set anyway， 夜冷鋪係啊，而家以前夜冷鋪以前陳財記啊，譚財記啊，譚咩記啊，以前好平㗎，跟住唔係鴨寮街。摩羅街，跟住摩羅街啦，摩羅街而家嗰間1980幾，以前個檔主唔係佢嚟㗎，係另外一個人嚟㗎，係好多嘢㗎。跟住摩羅街下邊，即係行到最篤，跟住下邊有一排泊車位嘅，嗰度有一檔，而家仲有二手書賣嘅。以前二手書佢賣二手書就仲賣埋二手電器，即係有賣 B&O 嘅 Hi-Fi、B&O 嘅電話嘛，好正嘅。而家冇啦，而家轉咗手啦。唔緊要啦，你唔係暴露年齡嘅，你都係睇翻啲舊嘢先知啫嘛，係咪？一定係咁樣，我都係睇舊嘢先知嘅啫，一定係。欣賞啊，杯麵勁㗎，叻㗎，我覺得佢叻㗎，係啊，只不過唔係好多嘢即係觸動到咁解啫嘛，係啊，我但係好風趣咯，即係我唔知係咪個個。因為好多嗰啲級數咧，佢哋都好風趣嘅講嘢，即係可能即係太多練歷啦，同埋即係太有知識啦。佢哋嗰陣時講啊嘛，嗰陣時講佢做羅浮宮，可能譚財基係哇勁，即係我都話好多勁人，講少少啊譚財基，唔係貝聿銘做羅浮宮，跟住話我而家要拆嗰位咧就係批錢嗰位嚟嘅，跟住要拆佢，仲要問佢攞錢，我覺得真係好搞笑，跟住。唔知羅浮宮同佢講價，即係話個 cost 可唔可以平啲咁樣？咁跟住貝聿銘就話：我個名叫 IMPay 咁樣，我覺得 OK， 即係呢啲佢先講得出。你就係因我講得啦，陳生我揾第二個，再 call 下價先嚇咁樣。哇 Page One 同埋輸得起咯，係啊 Page One 同輸得起咯。Page One 嗰陣時執真係，我都貨咗唔少俾 Page One 啊，大佬。買 IKEA 支台燈仔啊 ！IKEA 咧，其實 IKEA 有一支燈咧，我都諗咗好耐，好唔好介紹？嗰支燈咧，因為最慘咧，就係佢冇出夾到佢嘅燈泡。咁之前咧，
外國咧，外國定日本咧，IKEA 有隻燈泡咧，就係、飛碟型嘅，即係好扁咁樣，一個扁形狀咁樣，跟下邊就扭啦。咁 IKEA 嗰支燈咧，佢就係一個黑色雲石咗嘅，兩嚿幾水嘅。其實咧，英國有個 designer 叫 Lee Bloom，Lee 啦 Lee，Bloom 就係掃把嗰個 Bloom。咁佢係以前喺 McQueen 度做過嘢，唔係 McQueen，sorry，佢喺 Vivienne Westwood 做過。佢啲燈咧係用大量雲石去做㗎，好靚㗎，佢啲燈好靚㗎，個好後生添㗎個 designer。咁但係佢啲燈咧好多時咧都淨係 for 照，淨係 for 係 for 發光，唔係 for 照明用嘅。但係好靚嘅 ，IKEA 有支燈係好似佢，但係咧就搭任何燈泡都唔靚，除咗搭嗰支香港冇得買嘅燈泡之外，所以我就一路都冇建議嗰支買。同埋嗰支如果佢唔係黑色係白色就會好靚咯。嗰支我都覺得係可以可以入下手嘅。如果你唔怕太殘眼，個燈泡太殘眼係可以試嗰支嘅。花園街轉咗去太子，冇啦。譚賽記而家仲有係咪啊？好似真係好多腳毛，係景城咯，唉，景城咯，係啊，景城啊，馬頭灣景城，啲書咪亂咁插啊嘛！哇，嗰陣時讀 design，好中意嗰度，即係中意啲書係唔係好整齊咁放嘅，即係打斜啊、打橫攝晒喺度啊咁樣。哇！馬頭灣係咪叫景城啊？都好似係叫景城咯。哇！勁啊！景城真係勁啊！哦係哇！真咩？不過唔奇嘅，即係真係唔奇。嗰陣時真係好多好嘢，又冇人識。第五個公關災難，唉，會唔會係你個頭毛？唔係，但係 Page One 海港城嗰間係做得，即係 I mean 唔係 design 差，I mean 係嗰個定位唔好啊，即係好似一冚咩都要做咁樣係，即係我覺得佢有啲位咧令人睇得幾辛苦嘅，因為個 designer 以我所知就唔係香港人，唔係香港做啦，同埋唔係做呢行啦，即係而家執咗我講冇所謂啦。我都係聽阿 Miu 講，跟住即係佢好多位咧。例如 design 嗰位全黑，唔知黑玻璃定黑鏡係咪黑玻璃？哇！睇得即係好唔舒服，我唔覺得型咗嚟咗去，我睇唔到嘢，運輸又難，即係各樣嘢都嗰隻粉綠色襯木色，我第一次入去覺得哇！即係你係想扮 body shop 嘅，body shop 當年都仲係綠金色，都係型嗰隻。我想哇你搞唔掂喎，咁即係喺嗰度嗰個意欲好低啊，嗰種買。佢冇辦法帶到俾人哋買嘢嗰個意欲。以前正常 Times Square 地下所有鋪咪幾好，即係我覺得太貪心啦，太貪心。10幾年前公司仲會 call 輸得起 Behance 都，唉，都係嗰句啦，即係 Behance 其實我都少睇㗎。我都好少睇 Behance 嘅，即係我唔知我都好少睇 Behance。雖然我都有係咯，太貪心，地方太大 handle 唔到咁大嘅 space planning 嘅，即係好明顯佢個 space plan， 即係好明顯海港城 Page One 個 space planning 係失衡嘅，即係有啲地方太細，有啲地方大到唔知做乜，其實 share 位好似好奇怪嘅，跟住要做埋餐廳啦，出牌嗰啲。我覺得你做餐廳出牌冇問題，但係嗰個位又好青，你又唔俾人覺得嗰個位係好似我可以好舒服咁樣坐。Even 而家誠品有個位都係免費俾人坐啊嘛，即係你覺得嗰個位好 welcome 入去坐。但係當年嘅 Page One 就冇呢件事情，所以係差嘅。對，我明白嘅，對有係 fashion designer， 好彩咯。唉，你都捱過啦，你真係好勁啊！我真係做唔到。book 先好 target 外國人，好 target 外國人，係啊。唉，算啦，你忘記佢啦，同埋 AA 咁樣。嗰間好咩？我覺得嗰間有一成，sorry 有一成嗰間係有一成啦，係啊，係有一成嗰間就真係你做到嗰樣嘢咯，即係。分得好清楚，嗰樣嘢都好好，係啊，有一成係都係好啊。尖沙咀係一個好大嘅敗筆嚟嘅。
記一世啊喵！你話坐喺度喊啊嘛，即係驚做唔成件事情啊嘛。唔係，我想問下，頭先講景城，我想問碼頭細間嗰間係咪都係等於活道嗰間啊？同一間嚟㗎嘛，係咪啊？定係景城哇，係好似係咪同一間？我唔記得係同一間。嗰間真係，唉，係景城真係一個好懷念嘅地方。咁冇啦，以前阿 Supply 同埋廣益都冇咗啦，係咪？廣益都冇咗啦，好似買 marker 嗰扎嘢都冇晒啦。唉，冇辦法。哇！會 call 書上去都係真係幾好喎，會 call 書上去。我嗰日睇咧，我唔知即係講多少少啦，我驚阻住你哋。我嗰日睇翻以前好出名嗰本 frame 啊，現 T 書啊，哇！原來而家要成700幾800蚊一本，我買嗰陣時先200幾蚊，雖然嗰個年代買都係貴，但我估唔到而家本要成700幾蚊，買唔落手啊 ，sorry。哇！咁正啊，你公司？好啊，入到間好公司都唔錯啊。落到嗰間係藝林啊，唔係廣益啊。藝林仲喺度嘅應該。落到嗰間書店唔係就係景城咩？都係景城係咪？係啊，落到間係咩咧？落到嗰間執咗啦嘛，早年又係。係落到係啊，唉冇㗎，我咁睇，我咁冇㗎，係啊，我都估唔到超額完成啊，大佬，真係係啊，佢都就係，哇！如果佢都冇埋，真係唔知點算。以前有間 Art Supply 喺灣仔唔係黑街喎，嗰個叫咩街咧？以前有間 Art Supply 喺灣仔㗎嘛，都冇埋啦。係咯，即係你都見到啦，即係做 art 嘅，即係究竟而家買 art 嘅喺邊度買咧？係咪淘寶啊？定係去翻一啲即係專賣 art 嘅地方？即係定係已經係 group 曬嗰幾間啊？我都唔清楚。係咯，我講啲旺角即係 Art Supply 轉彎啊嘛，冇咗啦。你哋識㗎？嘟嘟 lam 同埋清明撞到識嘅人都幾好啊！係㗎，藝林同埋藝交埋藝林同埋藝交埋Art Supply。OK。藝文 OK。係咯，但係中文係咩啊 ？Swindon 中文係咩啊？佢唔係景城喎，景城就係得翻碼頭細間嗰間啊嘛，好勁好型嗰間啊嘛。係啊，即係creative 真係無價，但現實係殘酷。中攬係啱，中攬，唉，成日過緊船。我覺得係咁樣嘅可能好多人嘅心態咧，會覺得，喂，你張凳，即係可能我張 Ames 咁樣，喂，你而家買要咁貴，喂，我喺淘寶啊，唔好講張凳啦，凳係 classic 嘢，即係舊嘢唔講啦，就講我之前嗰粒，等我下，就講呢粒嘢啦，呢粒嘢，哎呀 ，sorry， 嗱，就講呢粒嘢啦。Hello， 就講呢粒嘢咧，淘寶有得買，我都見過 comment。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呢個係創新嘢啦，係咪？我想講嘅係有啲人咧，唔係有啲人，即係可能大家心態會覺得好理所當然。喂，一粒咁嘅嘢，差唔多1000，即係700幾800蚊，仲未計運費。我喺淘寶幾蚊有啦。啱嘅，我都唔敢講佢哋仿到幾多成真，我唔敢講。但係個主要問題就係
creative 係好緊要嘅，就係、當創作嘅嘢已經唔值得尊重咧，呢、個世界咧就會退步噶啦，就唔會再進步噶啦。任何嘢都係嘅，所以即係做呢行嘅人係需要 aware 下少少咯。即係我覺得，好老實講，神聰係勁，神聰係啊，神聰，即係所以創新或者係創意係好需要被尊重嘅。如果唔係呢個世界就倒退㗎啦。咁當然唔係話有一定唔影響生活，咁但係起碼你要被尊重，你要識得被尊重呢件事情。其實都係講翻嗰個道理啫嘛。你做一件事情，跟住你隔離嗰個人禮手就攞咗，咁佢梗係平㗎，佢梗係冇成本㗎，佢抄你啊嘛，係咪？咁但係導致落去咪會覺得我下次就唔做咁好咯。咁你咪一路褪咯，一路褪嘅時候，咁嗰班老翻抄邊個咧？抄唔到就冇得抄咯。咁你咪一路褪咯，即係就係咁。所以係㗎 ，creative 係好值錢㗎，係需要被尊重，係需要被尊重。跟住中南 tracing paper， 淘寶嗰粒唔掂，我都覺得應該唔掂，因為呢粒嘢佢做咗好耐先出到大貨，即係我唔知點解淘寶可以就咁就抄 Q 咗佢，屌！係啊，神聰啊，唉，我覺得神聰同景成我成日都撈亂兩個名啊，我真係有問題。不過人嚟識呢啲係啱，惺惺相惜係好嘅。我唔飲酒喎，每次你講以前就要飲。原來咁樣用嘅，係冇錯。唔講啦，真係好，我都覺得自己好慘。呢粒係咪仲有 pre-order？ 佢第二個 pre-order 好似係，咦？好似過咗喎。第一個 pre-order 係13號，第二個好似係20號啊。你要睇翻佢個 website，佢會寫㗎。佢嗰個 IG 會 update 幾時有 pre-order 嘅，係啊。但係佢好似嚟緊有個高清版，咁我唔知我呢個係咪已經高清版，我都唔知，因為佢個價錢好似有呢個。My concept 唔係 my product， 啲人都唔識，係㗎。我哋教育冇教我哋呢啲嘢，係啊。我哋嘅教育冇教我哋呢啲嘢，冇辦法。所以你好難怪有時香港啲勁嗰啲，即係做到有啲意興闌珊，即係我做出嚟，你隔離國家一個屈美十就攞咗啦，即係又好難怪人哋或者點樣。但係香港真係好多叻嘅人，好多特別係即係而家肯深入行做裝修嗰紮後生真係好勁，我覺得好有心，好尊敬佢哋，係。Muji 啲書好似書蟲或者信和都有，但係即係 Muji 就腳咯，係啊 Muji 就腳。下次我想講一個我覺得即係我睇咗好耐嘅建築，唔係即係一間屋仔嚟嘅，即係我都係嗰句啦嚇，我唔係讀建築出身嘅，只不過我好中意，我有佢嘅職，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嗰個安藤忠雄其中一個，我覺得好有趣。我覺得一個好係咯，即係對我都幾有影響嘅嘢。係咯，哇，都個幾鐘啦，差唔多啦。多謝各位，下次睇下我再準備得好啲，或者點樣？睇下，或者。我都唔知啊！我都唔知咁樣係咪清談就已經好足夠，定還是即係有啲嘢講，或者我都唔知。你哋可以俾啲 comment， 我都唔係好知應該點樣，令到我驚大家好悶啊！其實因為我講嗰啲嘢可能係我好中意，咁但係可能你聽會覺得我講完未啊？即係咁樣，我唔知啊。咁但係係咯。即係如果大家都 OK 咁就再開嚟睇支燈，但係而家
支燈我會拍 reel 嘅，因喺 reel 嗰度拍完之後睇下大家點樣，跟住再我哋拍完個 reel，個支燈拍個 reel，跟住再補。下次再跟咗個 live 就講下大家對支燈感覺咁樣咯。因為我另外仲有啲好勁，我俾大家睇一睇，好快俾大家睇一睇，呢一支好勁。唔係好勁，但係我覺得好聰明咯。呢個殼咧，呢支燈咧係可以就咁跟住咁樣，即係就可以自己校方㗎啦。咁就呢支燈係一個級，哎呀好大聲。跟住咧呢個位咧可以放喺度啦，跟住入邊可以掛鈎啦。跟住咧呢度咧好勁啊！呢個最勁就係呢個。哎呀，好難啊！呢個係一個咁長身啦，呢個係可以咁樣夾住。再係咁樣可以夾住。即係佢一支燈已經係3個玩法，好正啊！呢個係一個法國女 designer 做嘅，好正啊！呢個又輕，超輕 LED 嚟嘅。有機會再介紹下呢支，但係我覺得呢支好舒服。一支燈可以有3個方法，好似羅少少似羅 clever 係好 clever。係啊，我都話，我講啲嘢就會飄離咗，唔好意思啊。Shinjuku 係啊，我下次會講翻呢個幾得意。係啊，我係對 design， 即係我好中意咯。但係我唔知我係咪已經去到嗰種逢 design 都中意嗰種，我唔肯定。多謝。唔係，其實係真嘅，即係我都覺得你哋係真係好有質素嘅，即係唔關我事嘅。其實即係真係有俾我感覺係嗰種好會交流嘅人，即係唔係嗰種一嘢就話屌唔係咁樣樣啊！即係 sorry，即係唔係咁嘅樣嘅，即係嗰種咯。係，所以我覺得係好舒服嘅，係啊，好舒服。靚㗎嗰支嘢，德國嘢叫Vesper 係好嘢嚟，即係唔係好紅嘅香港，但係好正嘅。嗰個安藤忠嗰間嘢咧，你上網咧係要好難先揾到嗰個地方嘅。因為嗰間如果你中意安藤忠雄，你都知㗎啦。嗰個就係長吉之長屋，即係你上網揾地址係冇人抌地址出嚟嘅，因為嗰間係有人住緊嘅，佢哋大家都好珍惜，唔好阻到人哋。跟住係揾咗好耐，究竟係邊條街咧？咁樣去揾，我就揾到係好靚嘅，即係當然入唔到去啦。咁但係你個外觀，你覺得哇，即係有諗法。同埋跟住我無端端我喺一間二手店揾到一間，好快做多大家一陣啊！咪做多你有心睇，做多你一陣。揾到呢本喺間二手鋪，佢係寫住住吉之長屋，有積㗎，入邊有齊，唔係有齊咧，有住吉長屋個好 detail 嘅 plan 喺入邊，好 detail 嘅 plan 喺入邊，好正啊！呢本二手嗰陣時買二手勁平啊，冇人要，平埋咗邊，我即刻就執佢翻嚟。拜拜 Miu，thank you。IKEA 飛碟台灣都有可能啊，係啊，台灣啊，係啊，台灣啊，上次可惜，正啊，嗰本真係正，下次再講。好啦，走啦，拜拜，下次再見，多謝晒，哇，超額完成啊，今日70幾個人，多謝。安藤，我住過佢設計嘅酒店，哇！勁喎你，唔易 book 㗎喎嗰間，我記得。拜拜，好啦，再講啦。Thank you very much，GG，拜拜。拜拜 Haley， 哇，聽到而家勁喎。好啦，走啦。拜拜。Good night。See you。Good night。
飲水係飲水，早啲瞓，早啲瞓啊！大家都早啲瞓啊！飲多啲水，早啲瞓，身體健康好緊要啊！身體健康好緊要啊！拜拜。有啲如果頭先有啲漏咗，你 PM 翻我啦。我記得我要俾嗰個好手工嗰個 IG 係咪 Thank you very much GG 係啊，係啊，我唔係好記得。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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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早唞啦，早啲瞓啦。我話你而家先再走啦，下次啊，下次早啲嚟啦，拜拜，多謝晒。飲多啲書，讀多啲水，冇錯。雖然今年還書債還好多，拜拜。好，睇下一個月一次，或者一個月2次，我都唔知啊。係次落堂 ，Goodbye sir。等你走晒先啦，我先走啦。走啦，拜拜。咦，啱啱入嚟嗰啲，啱啱入嚟嘅朋友仔，我哋完。你遲到。走啦，走啦，走啦。走晒啦，係咪啊？差唔多。好啦。好啦，拜拜啦。